包。啊，其實冇啦。夠鐘啊，48分，10分鐘煎埋煮飯翻到熟啦。我哋10分鐘要走好似話。唔係啊，10點半走啊嘛。都好啲。攞個袋出嚟食雞，攞個袋出嚟。唔係啊，肥雞路途遠喎，一路燒好一路翻去一路食喎可以。啱。講得好。一路燒一路食啊！話女你快啲拆生日禮物啦，Ricky 快啲拆生日禮物 ，Ricky。係啦。Ricky 咧，Ricky。睇真啲呢度。今日睇收埋禮物。今日睇真啲。咦，我哋個輝咧？阿輝。我哋帶咗阿輝出嚟玩啊！阿輝。阿輝仲帶埋隻雞出嚟添。你啊！阿輝庇護工場出緊嚟，阿輝。過嚟啊！過嚟見下人先得㗎嘛！怕人啦，又怕人啦，又怕人啦。阿輝咧可能好怕醜啊，所以咧又匿埋咗啦。佢見到5個下真係有啲問題啊！街喺度前嗰排打機，啲閃燈咧。驚啊！冇啊，我唔明咁樣斬啊，話佢。你企起身都未夠兩分，係咁㗎。你唔叫佢啊你？真係咁㗎。喂，你由頭講過唔該你。咩啊？由頭講過。亞洲同小叔爭遠喎，亞洲好聽話小叔好聽喎。見唔見得人㗎？用開嗰隻應該冇問題㗎，你用下試下。呢隻就比較滑啲，條嘅。呢個係阿輝送俾你。哦，梗係嗰啲嚟嘅，電力十足，用簡正電好啲啊！嗰隻勁啲㗎係嘛？你開啦！等佢開完先，俾佢咁快開啊！都話嗰啲嚟㗎啦。咩嚟㗎 Vicky？哎呀，咁啊玩得㗎，好神神啊嘛，玩得咁仔啊，有電㗎嘛。哦，唔係，硬膠嘢嚟㗎喎。嚟做咩㗎？再嚟做咩？我出嚟玩下。哇！方唔方便啊？大庭廣眾。我已經尷尬喎。有3本咁多嘅喎，啱啦，3個。一盒有3本嘅喎。今日咪好似有人生日邊嚟啊？導師啊，同埋阿輝啊生日。玩個盒，淨係玩個盒，玩個盒。我諗唔到鹹書俾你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唔係，我知道咩金瓶梅啊，上咗啊，唔可以買。上咗咩啊？上咗畫啦，梗係。你上咗乜嘢你諗？唔好睇書去睇電影。係咪我嚟玩㗎？你拆到未啊？拆咁耐喎喂！到啦，都上多啲鏡啊嘛。哇！你幾多分㗎咯喎？你成日買啲公仔俾佢做咩啊？ 2個㗎。係咯。電動啊！哎呀！哇，正啊！有咩嚟㗎？得㗎咁樣㗎。彈出嚟。咁有咩好玩啊？咁好笑啊！就係因為彈出嚟先好玩。彈出嚟㗎。咁肉酸咁樣㗎。咁做乜嘢啊？跟住咧？炸大個啊！喂，呢個唔好玩嘅。唔係啊，射飛鏢啊，射中嗰個飛鏢射中咗個頭會彈出嚟㗎。啲飛鏢喺呢度。哇！呢支係勁。我擔唔過嚟買到呢啲嘅。哎呀！咁多圈㗎呢度。飛鏢嚟㗎嘛。都話係嗰隻啦。好潤嗰隻咧。你知你㗎啦。射我，我射你。去皺紋㗎。佢腳板底皺紋。35歲生日用定差唔多㗎啦。好似伊美婷咁樣啊！而家食定啱。咁樣㗎，咁樣㗎。啊，係呢完話俾你哋聽。哇！呢啲而家影低個未用之前嘅樣係嘛？係咪去過皮㗎？係啊，用啲先啊！擦腳嘅皺紋㗎呢個。到你啦。開。啊，走先啦，我哋走先啦，走先執嘢啊！多謝。哇！你燒咗佢。戒指嚟㗎，咁細隻，邊個送㗎？哎呀，你估下啊！哦，出方
喂，背光啊，Vicky。咪直頭背咗面添啊！嚟，乖，嚟呢度。正睇呢度揮個頭望鏡頭，個頭望鏡頭啊！冇縮埋個頭。好開心咁樣啊！手震啊！好感動。哇，咩嚟㗎？綠色嘅，陳皮帽嚟嘅，唔包熒光嘅，帽嘅，唔真係帽嚟嘅，綠色嘅。光嘅。你識彈？搶鏡啫！你搶鏡啊，多謝台。熒光嘅咩嚟㗎？好嘢嚟㗎。係咪一啖上落肚㗎？哦，藥材㗎，係個印嚟嘅。咩人嚟㗎？綠圖章，我嚟開戶口嘅，我開戶口嘅，咩人嚟㗎？私人戶口圖章，開戶口嘅要嚟。戶口圖章。哦，吸住豬標喺度㗎，原來。咩學啊？豬標原來係，不過係。戶口圖章。屋企啊！你第時去攞嗰啲咩公援金嗰啲啊？就唔使添啊！手震震啦，而家戴眼鏡啊又排幾個名簽啦，咁就幾好而家。我哋吸個出嚟睇下先啦。今日話你個面度咧，攞手掌出嚟，哇！你唔可以咁樣㗎。舉個級啲啊！嚟溝嚟呢度，喺呢度。究竟咩樣咧？估知你啦，咩屎橋真係第一日咩？我哋第一日做人就。有冇嘢啊？你依家真係有咗。小綠色嘅，洗得甩嘅，洗得甩嘅。冇啊冇啊。緊要，有咩水？冇啊冇啊。啊！呢度。咩嘅？我幫你抹翻。咩人嚟㗎？咩人？我識㗎。唔使理佢啦，得㗎啦。有名冇啊冇啊冇啊。好啊！係咪㗎？係㗎，唔係㗎。睇啊！睇下乜嘢都冇。喂啦，去邊啊喂？廁所啦！禮物先啦。Vicky，正嘅呢個。哇！係揾咩咩啊？咩虎棒包嘅呢個揾？有美女。火箭炮。有美女。有着衫。有美女，正嘅。嗱，你要估下呢一個係咩嚟嘅？我幫佢。我會俾啲提示你嘅。係咪經常要用嘅？係啦。廁紙，經常用嘅。長身啲嘅廁紙啊！打聽你試嗰啲紙啊！包手布，梗唔係啦，包頭係要有紮腳布嚟，鋼布。你要估喎。一甜醬，會擴大嘅，俾啲氣入去會擴大嘅。有幾大啊？可以變到好大嘅。佢真係要諗。一多氣落越大嘅。越出越脹嘅。你估先，而家都要用晒嘅。有你一個人未必膠用得晒嘅。好好嘅。嗱，估唔到揦嘢啊！俾3個機會你。你一分解，唔得啊！唔夠紅啊！嗱，紅啲先。係咪插落啊？鼻哥？而家插住喺度啊！先紅啲先。你估啦，你問啲問題啊，我就答你啊。答我紅啊！咩嚟㗎？係用品啦，抑或係禮品。用得嘅。用得嘅。即係大概幾耐要用一次咧？你問你咩用？係咪？周期性啊。即係咪28日日都要用性啊？工作性啊？邊隻咧？係咪日日都啱唔要啱用㗎？你可以用㗎。係咪日日都要用啊？喺你嘅年紀咧，應該人仲有會乾手啲。搓神品。係啊，你老啲就未必可以日日都用。即係斜住年紀嗰次數要用多少咁樣？諗下咩？你用得太多對健康肯定有影響，真㗎。即係但唔用唔得嘅喎，唔用亦都會影響健康。冇錯。咩嚟嘅？用少少咩嚟嘅？再提問一啲問題啊！快啦！啊，你係啲夠時間啦，第一次先啊！粉狀嘅嘢啊，還是係液體狀嘅嘢？你冇到㗎，唔使問啦。粉狀、液體兩樣都唔係。睇嚟嘅，固體嚟嘅。俾空氣入去內之後會大啲嘅。俾空氣入去之後，佢話問邊度做嘅？全世界都有得做。俾空氣入咗去之後，會大嘅氣球。美國做呢隻。美國做嘅。可能美國做。美國啱啱啊？啱啊，好嘢啊！嘢啊，雞都用錯。好熱啦！快啲啊！揦你㗎！快啲，唔該嘢啦。唔要拎翻嚟。揸住。
籤筒嚟㗎。真係求籤籤啊！我日日用，一年用一次，年尾年頭用。估第一次啦，係你好渴望得到有嘅。你即係你成世都冇嘅，除咗專程之外。你而家係開始有嘅。啊，唔得咩嚟嘅？乜嘢？好嘢，嗰個粉嘅，搣爛㗎啦，擦啦擦啦。都幾好味，係咯，講嘢玩咗俾你係咁一輪追我玩我，收我費事我等你玩一輪，滿足咗你哋之後咧，唔係原形感受啊！不如你唔好拆，打開個蓋攞咗佢出嚟啦。嗱，而家你已經見到黃色蓋啦，攞出嚟俾大家欣賞下。你搣爛咗靚女啦！係啊係啊，神奇乜乜嗰隻。冇啦！哇！係咪你一個人未必用得晒？嗱，都話你經常用就唔係幾好，28日就用一次，就會健康咧就不受影響嘅。我冇講錯啊，我哋。幾大唔好咁多啊！可能得。其實咧，嗱，美國製嘅係咪先？我負責買嘅今次買禮物，但係因為呢個人咧，平時送埋晒無厘頭禮物咧，俾人太多，所以我送啲咁嘅嘢俾佢。我生日啦，佢送兩支朱古力搏埋一齊，一條長管。哇！唔係公雞手啊！太過